細，快啲啊！快啲！快啲！我哋由嗰邊走。開槍啊！睇住啲路人啊！你走咗去邊啊？呢個崗位唔係你守嘅咩？我帶人上去幫手啊！邊個俾命令你嘅？而家俾人走甩咗啊！你咁講咩意思啊？開車！快啲開車！車嚟用啊！喂！叫佢哋趴低，唔好俾佢哋左手左腳，唔好俾佢哋見到我個樣。嚟，叫個司機開快啲，快啲啊！我哋啊！轉彎啦！衝過去！點啊？衝過去！定啲啊，老細實就得你㗎。睇下。嚇！上去啦！快啲上去搞掂佢啦！喂，叫個司機開快啲啊！快啲落去打佢！快啲落嚟啦！快啲轉彎落山啊！大佬，你有冇搞錯啊？企喺馬路中間。差嘅，行開啲。啊，老細，個仆街喺前邊啊！撞死佢！哦，開快啲，撞佢！唔使驚啊！